馬可福音繼續呢一段，就係耶穌基督點樣作為神嘅僕人嚟到服侍，嚟到拯救我哋世人。喺上一次同大家講到，耶穌基督所做嘅事、所講嘅説話，就得罪咗一啲嘅人，就係當時嘅法利賽人。法利賽人都係猶太人，佢哋係某一個教派嘅人，而且佢哋嘅教訓係當時嘅主要嘅教訓，但係有一啲卻係錯誤嘅，以至於佢哋唔喜歡耶穌基督。上一次喺第二章，耶穌基督話：你嘅罪赦免咗啦，對嗰個癱瘓嘅人。後來嗰個人好返，嗰啲人批評耶穌：點解你可以話你嘅罪赦免咗？只有神可以赦免人嘅罪。後來耶穌呼召一個稅吏馬太或者叫做利未嚟到跟從佢。嗰啲法利賽人又批評耶穌：點解你同嗰啲罪人，即係呢個稅吏喺埋一齊？後來法利賽人見到耶穌嘅門徒冇同佢哋一齊禁食，就批評佢哋：點解你哋唔禁食？耶穌話：當新郎喺度嘅時候，陪伴嘅人豈能禁食呢？新郎就係指耶穌基督自己。佢話：到時候我離開啦，我被帶走啦，佢哋嗰日就要禁食。法利賽人又唔喜歡佢哋咁樣，因為佢哋同佢哋嘅認知係唔同，認為佢哋唔夠虔誠。後來耶穌話：新與舊真係好難喺埋一齊，好似新皮袋、舊皮袋，新布、舊布。如果冇一個重生嘅生命，根本上就不能夠接受耶穌基督嘅教訓，不能夠領會原來神國嘅道理係咁樣。咁今日其實上次嘅主題仲未結束嘅，就係仍然係有人係反對耶穌。今日我哋要所睇嘅經文，剛所讀嘅，就係人們係反對耶穌嘅門徒咧，喺安息日掐麥穗即係咧將行過呢一個田邊嘅時候咧，將嗰啲麥子咧係摘落嚟咧，搓一搓咧就愛嚟食啊！嗰啲人話耶穌嘅門徒咧犯咗安息日，做咗唔應該做嘅事。第二件事咧，耶穌嗰日又入咗會堂，喺安息日嘅會堂，好似我哋而家一樣，醫好一個手已經係枯乾嘅人，叫佢好返。嗰啲人又批評耶穌唔應該喺安息日咧嚟醫病。令我想起今日我哋睇醫生咧，我病咗咧要去掛號睇醫生咧，可能都要等2-3個月之後先輪到我，到時候都唔知個病已經點樣。當時嘅人都係一樣禮拜日呢個禮拜六安息日唔可以醫病㗎，耶穌你唔可以醫好佢哋。跟住耶穌去到海邊，好多人嚟跟從佢，嚟擁擠佢，得到耶穌嘅醫治，有被鬼附嘅得到釋放。今日嘅主題就係同大家講為人設立，耶穌基督係為咗我哋世人嘅需要嚟到設立嘅，而唔係我哋人為咗一個宗教嚟到設立。安息日係為人設立，耶穌基督喺呢一章嘅第27節話：安息日係為人設立，人唔係為咗安息日設立。如果話宗教係為咗人設立，人唔係為咗宗教嚟到設立。但係我哋必須要清楚，今日我哋所信嘅唔係一個宗教，而係一個真理、一個事實，一位又真又活嘅神為人設立。耶穌係為我哋嘅需要而被差派到世界上。點解有啲雞蛋喺度？以往咧曾經有一個牧師咧，就去郊外去旅行就住喺一對夫婦嘅屋企。牧師喺嗰度過咗夜之後咧，朝頭早起身就聽到有詩歌嘅聲音。呢個詩歌咧就係 Nearer My God to Thee， 與主更親近就係我哋生命聖詩398首。哇！呢一對夫婦咧真係好虔誠，一朝頭早起身就聽詩歌。我呢個牧師咧都慚愧啦，因為俾佢哋嘅詩歌聲咧係叫醒咗，係嘛？你起身嘅時候聽到人哋嘅禱告，係咪有啲慚愧啊？有時候起身，太太祈緊禱，慚
愧慚愧，太太起身祈禱，我都未起身。呢個牧師呢，聽到與主更親近，一節一節咁樣嚟到播放嘅時候呢，快啲起身，跟住呢，食早餐呢，就問嗰對夫婦啦，你哋夫婦真係都幾虔誠嘅喎，我做牧師呢未起身，你哋已經係播放緊呢個音樂聖詩。佢話唔係，牧師你誤會咗啦，我呢個詩歌呢，就咁樣嘅，朝頭早起身呢，就煮雞蛋。咁咧就如果係要煮3分鐘嘅雞蛋咧，就放3節；如果要煮5分鐘 hard boiled egg 咧，煮硬啲嘅雞蛋咧，就放晒成首詩歌。呢個係我煮雞蛋嘅時候愛嚟計時間，就唔係真係咁虔誠。呢對夫婦咧都好老實。咁啊，多少時候我哋都係一樣，將我哋去教會，將我哋所遵守嘅聖經嘅教訓啦，覺得係一種宗教或者一種生活習慣，唔一定咧係同我哋個人嘅生命咧有咩關係。到底乜嘢係虔誠呢？有人咁樣喺加拿大曾經有一位嘅社會學家同埋一個青年嘅輔導咧，就做咗一個嘅統計。佢話加拿大嘅年青人咧，其實咧同宗教咧或者同基督嘅信仰咧，都係有啲關係㗎。佢哋咧80%嘅年青人咧喺結婚嘅時候，或者諗到要安息禮拜，即係要離開世界最後嘅儀式上咧，佢哋都會去揾教會，係咪咁樣呢？要結婚嘅時候揾牧師，或者有人離開世界咧，都係揾牧師。咁有75%嘅年青人咧，喺生細路仔嘅時候會諗到，揾牧師嚟祝福一下，希望佢快高長大啊，學業進步啊，聰明伶俐啊，身體健康，揾個牧師嚟同個細路仔咧祝福一下，或者咧帶個細路仔去教堂咧，俾個牧師摸下個頭喺眾人面前，咁咧就呢個細路仔就得啦，以後咧有神嘅保護啦。但係有多少人呢？係喺呢一個嘅覺得有信仰上或者心靈裏邊有需要嘅時候，會揾牧師嚟到傾談或者輔導呢？根據統計呢，就係每200個人裏邊呢，就有1個，即係話人們將基督嘅信仰當係一種生活嘅一啲嘅習俗，或者一啲嘅儀式，或者有需要嘅時候揾佢，但係唔係為咗真係想信主、想認識神嚟到揾佢。咁都俾我哋嚟到反省一下。今日我哋點解？當然啦，有好多嘅人呢，根本上唔想花呢啲時間啦。但係今日大家嚟到教堂，嚟到唱詩歌，嚟到祈禱，甚至奉獻金錢，又係為咗乜嘢呢？咁喺馬可福音嘅第2章剛剛所讀嘅經文裏邊，要同大家嚟到解釋呢3件事情。第一，有一班飢餓嘅門徒。第二，有一個手枯乾咗嘅人喺會堂裏邊。第三，就有好多人去到耶穌去到海邊，佢哋就嚟到跟到海邊去揾耶穌基督。第一件事，23節嗰度話，當耶穌喺安息日從麥地經過，行過人哋嘅田地，佢個門徒喺行路嘅時候呢，就掐了麥穗，即係摘搣嗰啲麥穗出嚟呢。然後攞嚟做咩呢？就唔係話攞幾多呢袋喺袋，唔係，佢哋攞咗呢，就係將佢初呢就攞嚟食嘅。咁點解咁樣呢？當然係肚餓啦。安息日嘅時候，佢哋冇準備足夠嘅食物，肚餓啦，就咁樣做。咁樣做啱唔啱嘅呢？或者喺我哋呢一度係唔啱嘅。如果你行過人哋嘅屋，有啲橙啊、蘋果，冇蘋果啊，多數都係橙，或者檸檬啊，或者桃啊，伸到牆外，你可唔可以摘㗎？恐怕都唔可以摘人哋嗰啲，就算佢伸出牆外咧，都唔可以摘嘅。如果跌落地咧，跌落地咁跌咗落地啦，係嘛？但係喺猶太人嘅律法當中咧，佢係有咁樣嘅一條，就係話佢哋係可以係將嗰啲佢哋規定。佢律法書裏邊規定，利未記19章嗰度話咧，
佢哋收割田地嘅時候，逢係嗰啲喺側邊喺邊界上邊嗰啲咧，佢哋要留低一啲咧，就唔好收割。咁點解有佢唔好收割咧？係因為咧由得佢啊，俾嗰啲貧窮嘅、飢餓嘅，或者出門在外嘅，或者孤兒寡婦咧去拾取。所以咧有幅名畫咧，就係拾穗啊！路德記裏邊咧個路德咧，佢冇辦法揾到生活，因為佢冇田地，佢丈夫係死咗，咁佢剩翻佢同佢嘅家婆兩個人咧，丈夫都死咗啦。咁佢做咩咧？佢就每日去田嗰度咧去拾穗啦，去執人哋跌落嚟嗰啲麥子啊！呢一個係猶太人嘅律法所允許，所以門徒咁樣做咧係可以嘅，係冇犯法嘅。但係法利賽人批評佢哋咩咧？批評佢哋話：你唔應該喺安息日咁樣做，你平時咁樣做咧就冇犯法，因為肚餓啊嘛。嗰啲喺側邊嘅喺邊界上邊嘅麥子你可以攞嚟食，但係安息日唔得。咁點解唔得咧？佢哋有一個根據喎，因為咧喺申命記23章嗰度話咧，安息日不可以去耕種嘅，唔可以耕田嘅，唔可以去收割啊種地啊。咁你哋咁樣做咧，等於係收割，所以就犯咗律法啦。咁其實舊約聖經摩西頒布十誡裏邊嘅10誡咧，其中嘅當守安息日咧係冇咁具體話不可以去搣呢啲或者掐呢啲麥穗出嚟愛嚟食嘅，係冇咁樣規定嘅。明顯規定咧喺舊約嘅例子裏邊咧，譬如話唔可以生火煮飯。所以禮拜日出街食飯都有啲根據，唔可以生火煮飯，唔可以執柴，唔可以背重擔，唔可以做生意。呢幾樣嘢咧，就舊約裏邊咧有講到嘅。至於話當守安息日唔可以做工，咁乜嘢先算係工咧？咁猶太人咧就自己定咗好多嘅人所定嘅所謂工作啦。譬如話你唔行路唔可以行多過呢一個3000尺等等。好多嘅工作都係人自己規定唔可以做。咁今日耶穌嘅門徒因為肚餓，佢哋照住律法所允許嘅去搣嗰啲嘅麥子嚟食。法利賽人話：點解耶穌你嘅門徒係做咗安息日不可做嘅事？咁其實不可做嘅事咧，就唔係聖經話不可做，係佢哋話不可做嘅，係當時嘅宗教領袖咧定咗啲規條嚟到去限制百姓，即係話有啲所謂矯枉過正嘅，去定咗一啲唔係聖經吩咐嘅東西。咁耶穌點樣回答呢？耶穌引用另外一個例子，就係大衛嘅例子。咁呢個就喺撒母耳記上21章。咁我同大家嚟到講解，大衛曾經喺逃亡嘅時候，佢點解逃亡呢？因為掃羅王要殺佢，掃羅王咧妒忌佢，要追殺佢。咁大衛就逃走啊！逃走到一個地方，有一位祭司。呢位祭司係招呼佢哋，接濟佢哋。點樣呢？俾食物佢。大衛話：我好肚餓，我同我跟隨嘅人已經係逃亡咗一段時間，冇食物啦，好肚餓。你呢度有冇食物？咁嗰個祭司咧，就係亞希米勒。亞希米勒就話：呢度冇食物，只有一種食物。呢種食物叫做陳設餅，即係擺喺度嘅餅，係律法所規定咧，要擺喺嗰度。過咗幾日之後咧，唯有祭司可以攞落嚟食，一般人係唔可以食嘅。但係因為你哋咁飢餓，呢位祭司咧就將嗰啲陳設餅係一般人不可以食，只有祭司可以食咧，就攞俾大衛同埋跟隨佢嘅人食。咁大衛有冇觸犯律法咧？實在係有嘅喎，但係聖經並冇指責大衛咁樣，因為大衛幾乎要死啦，佢俾人哋追殺，佢缺乏，佢飢餓。喺25節，耶穌對佢哋講：經上記着大衛同埋跟從佢嘅人缺乏飢餓嘅時候所做嘅事，你哋沒有念過麼？亞比亞他作大祭司嘅時候，
咁呢個咧就如果你有疑惑咧，一個地方叫亞比亞他，舊約咧亦都有講到叫亞希米勒，其實係父子兩父子嚟。咁咧點樣佢入咗神嘅殿，吃咗陳設餅，又俾跟隨佢嘅人食？呢啲陳設餅除咗祭司之外，冇人可以食嘅。你有冇讀過啊？耶穌咁樣反問佢。有讀過啦，讀法利賽人一定知道啦。咁點解大衛可以食唯有祭司先至可以食嘅餅呢？大衛係咪唔啱呢？如果大衛都可以咁樣做，今日我嘅門徒肚餓啦，食咗呢啲麥子，點解你話佢違反律法，犯咗安息日呢？咁要解釋，大衛係唔應該食嗰啲陳設餅。但係祭司俾咗佢食，後來呢位祭司因為接濟咗大衛，俾掃羅王殺死咗。呢一段嘅經文咧，如果我哋淨係睇馬可咧，或者我哋唔係好透徹嘅了解，馬可福音嘅對象係羅馬人，羅馬人唔係好在乎猶太人講乜嘢，佢哋只係就事論事嘅睇耶穌嘅所作所為。但係喺馬太福音，馬太係對猶太人寫嘅，嗰度就多講咗一句説話。同樣嘅事情就係喺馬太福音嘅12章講到同樣嘅耶穌基督點樣同呢啲法利賽人嚟到辯駁，嚟到解釋。講到大衛呢件事，嗰處咧就多講咗一句説話。馬太12章第5節。再者，律法上所記嘅，當安息日祭司在殿裏犯了安息日，還是沒有罪。你們沒有念過麼？哦，原來祭司咁樣做咧唔算有罪。仲有，但我告訴你們，在這裏有一個人比殿更大，即係耶穌比殿更大。然後嗰句説話就係馬可冇講嘅。我喜愛憐恤，不喜愛祭祀。佢係引用何西阿書6章6節，即係話神因為憐憫大衛，我喜愛憐恤，不喜愛祭祀。嗰啲餅放喺樹只係放喺樹啫，但係俾大衛食就係救咗大衛，係幫助咗神所膏立呢一位大衛王，他日可以作王，可以帶領神嘅百姓。耶穌引用何西阿嘅説話：我喜愛憐恤，不喜愛祭祀。當耶穌提出呢個問題嚟到反問法利賽人嘅時候咧，咁佢哋就當然就唔知點回答啦。然後耶穌解釋，佢話馬可2章27節嗰度話：安息日係為人設立，人唔係為安息日設立。如果佢哋冇食嗰啲餅，佢哋可能飢餓，可能暈咗，可能俾掃羅追咗就死咗啦。而呢個祭司救咗佢，仲犧牲咗，後來俾掃羅殺咗添。神點樣判斷呢件事？跟住28節，馬可嘅2章最後一節，佢話：所以人子也是安息日的主。首先，點解要設立安息日？因為神係唔要人咧一直唔停咁工作。大家有冇試過 burn out 呢件事呢？有冇試過太攰啦，攰到咧病啦呢件事呢？所以安息日係為咗人嚟設立嘅。呢度主耶穌話，安息日係為咗人設立，令到人可以休息，令到人可以紀念神，去敬拜神。如果我哋太忙啦，多少時候我哋話：哎呀，好忙啊，唔得閒去教會啊！神就係唔要我哋忙到呢個地步。所以7日裏邊咧，有一日係安息日，咁今日係主日啦。主日就係禮拜日，安息日係禮拜六。猶太人有嘅係安息日。佢話安息日係為人設立，係神為人設立嘅，係為咗人嘅好處嚟設立。今日我哋反為違反咗神嘅本意，係唔準人喺安息日肚餓啦，都唔可以攞嗰啲麥子嚟食。呢個唔係神嘅意思。於是28節呢句説話，或許係耶穌講嘅，或許係馬可講嘅。所以人子也是安息日的主。
定安息日嘅意思係要人得到休息，而唔係要人嚟到捱飢抵餓。律法係為咗人嘅好處，而嗰啲嘅法利賽人係喺律法以外係加咗好多人嘅意見，以至於人們咧討厭宗教，討厭安息日，咁又唔得，咁又唔得，咁又唔得。其實安息日嘅要求嘅規定係要人嚟到安息，係要人嚟到守聖日嚟到敬拜神，只不過人另外加咗好多嘅規條。多少時候人唔喜歡講到耶穌基督，唔喜歡講到福音，唔喜歡提到教會，都係因為有一啲所謂嘅基督徒咧，係俾人哋一個錯誤嘅印象。但係耶穌基督係為人設立嘅，安息日係為人嚟到設立。耶穌基督係願意人係得到飽足，飢餓嘅人得到飽足。第二，耶穌又進了會堂，第3章第1節，好可能係同一日。耶穌入咗會堂，嗰度有一個人枯乾咗一隻手，有一處聖經話係右手。眾人呢就窺探耶穌啊，睇下你今日醫唔醫病？意思呢就要告佢，可以告嘅咩？醫病可以告。而家都好多告醫生㗎啦，係嘛？咁啊，佢哋要告耶穌，告佢咩呢？禮拜日呢個安息日係唔可以醫病，呢就係佢哋嘅規定嚟嘅。你一醫病啦，嗱，你唔好喐啊！你一喐咧，我就即刻嗰時唔可以影相，又唔可以錄影，我哋睇下你係唔係醫好呢個人。你一醫好呢個人咧，你就犯咗我哋嘅律法，告你。耶穌對嗰個枯乾一隻手嘅人就叫佢話：起嚟啊！你企起身，然後就問你哋話喺安息日行善行惡、救命害命，邊一樣可以？你話唔准行善，咁行惡得唔得呢？病會唔會喺安息日唔嚟到折磨嗰個人呢？唔會啦。病嘅人安息日一樣病，死嘅人安息日你話今日唔好死，今日安息日唔死得，一樣死。咁點解病同埋死亡可以喺安息日嚟到去折磨一個人，而神嘅兒子唔可以喺安息日行善救佢呢？咁啊，大家都冇嘢講啦。第4節嗰度話大家都唔講嘢，最叻咧就唔講嘢嚇。然後耶穌聖經只有呢一處話耶穌怒目，你試下怒目睇下隔離嗰個人怒目啊！有啲人平時睇人都好似怒目咁樣啦嚇。嗱，耶穌突然間怒目，周圍個睇下。如果你今日怒目睇下周圍嘅人，點解你咁樣？耶穌怒目周圍睇住佢哋。咁但係咧，耶穌嘅發怒咧就唔同我哋發怒嚇。我哋發怒咧就真係發怒嚇，即係發脾氣。耶穌咧怒目之後咧就憂愁佢哋嘅心剛硬。所以耶穌發嬲嘅時候，其實耶穌係好憂愁。你話耶穌咪犯罪啊？發嬲唔係犯罪。睇你為乜嘢發嬲，同埋點樣發嬲法，同埋發咗呢度做咗啲咩事。耶穌發怒啊，怒目啊，睇住佢哋啊。然後其實耶穌係憂愁，然後耶穌醫好嗰個人。嗱，我哋如果發怒咧，我哋就唔係醫好一個人，我哋就做其他嘅嘢。點解耶穌咁嬲？點解耶穌咁憂愁？因為佢哋嘅心剛硬。剛硬乜嘢呢？剛硬係咪你唔信我你就叫剛硬？咁當然係，但係佢哋嘅心剛硬就係佢哋竟然間係忘記咗神嘅慈悲憐憫，佢哋都唔同情嗰個一直有病嗰個人，個心已經硬咗啦。佢哋有宗教，但係個心係硬咗嘅。佢哋知道話安息日唔可以醫病，但係佢哋冇咗同情心，佢哋都唔體會神嘅愛。佢話唔準，如果你咁樣做，我哋就告你。呢個就係心裏邊嘅剛硬。耶穌同嗰個人講，伸出手來。咁耶穌有冇醫病呢？有，但係耶穌有冇做任何嘅事呢？只有
講咗一句説話，就係伸出手來，就咁多啦。咁到底有冇犯到安息日呢？都好難判斷。所以嗰啲人咧就冇辦法告佢，冇辦法告佢點樣呢？就害佢啦。於是第6節，法利賽人出去就同希律一黨的人商議。希律黨唔係一個宗教團體，希律黨係一個政治團體。因為當時嘅希律王呢就好唔得人心，好唔好啊？咁但係有啲人咧極力支持希律黨啊，佢哋有政治方面嘅權力嘅。佢哋唔係信乜嘢教啊？如果信教咧，佢哋都會喺會堂裏邊。佢哋唔喺會堂裏邊，佢哋喺外邊。但係呢啲信教嘅人，呢啲法利賽人就揾嗰啲世俗上嘅政黨嘅人咧嚟合作，要害死耶穌。政教合一啊！真係教會或者會堂裏邊嘅人，要利用世上嗰啲政治嘅人嚟到害耶穌。佢哋就出去同同呢個希律一黨嘅人商量，點樣可以咧除滅，即係殺咗耶穌基督。點解耶穌咁惹佢哋嘅厭煩，要將佢係去之而後快呢？耶穌不過係容許佢嘅門徒喺安息日食飽啫。耶穌不過喺安息日醫好一個手枯乾嘅人咧，嗰啲人就要殺佢，係因為人們對於聖經嘅解釋係錯誤咗，係因為人們對於耶穌基督係有一個嘅誤解，係因為人們嘅心硬，冇咗同情心，冇咗對神嘅認識。雖然間佢哋表面上係宗教人士，手枯乾嘅人，點解耶穌要刻意喺安息日做呢件事？因為手枯乾唔係一個 emergency 啊，唔係一個緊急嘅譬如有人暈咗，或者突然間點樣跌喺地上，唔係，呢個人一向到手都係枯乾嘅。咁耶穌可唔可以等到聽日啊，即係避免呢個衝突啊？聽日先醫好嗰個人啦？點解就要人哋嚟窺探佢嘅時候，佢偏偏要喺眾人面前咁樣做呢？係咪故意嘅挑釁呢？我相信唔係，但係耶穌嗰度俾人知道，神要定嘅安息日，神所設立嘅安息日，就係為咗使人得到醫治、得到釋放嘅日子。而人係取代咗以宗教嘅錯誤嘅條文嚟到取代咗神本來嘅意思。多少時候我哋都係會誤會咗，我哋嘅心都剛硬咗，冇咗神嗰種憐憫嘅心腸。我哋為咗一啲自己嘅習慣咧，我哋就唔容許耶穌基督喺安息日嚟到醫病。第三件事，第7節開始，耶穌同門徒就退到海邊。前邊5件事情嘅衝突加起上嚟，已經令到嗰啲人要殺耶穌。所以其實馬可係故意嘅，將呢5件事從人嘅批評、反對，一直到呢一個嘅高潮，就係話人決定要殺耶穌，而且決定用世俗嘅政治嘅力量嚟到消滅耶穌。於是交代咗呢一點之後，馬可唔再講，佢就話耶穌同門徒退到海邊。耶穌退到海邊，唔再喺會堂裏邊從佢哋嚟到有咩衝突，但係好多人就跟從佢，從各地嚟，從加利利跟隨，從猶太、耶路撒冷、以土馬、約旦河外，從各地推羅西頓，從四方嚟跟從佢。因為人多，耶穌就叫門徒咧，將佢咧係載咗上船，一隻小船。咁咧嚟到用海咧海水咧嚟到隔開耶穌同埋眾人，免得咧太逼啦，嗰啲人咧逼住耶穌。咁呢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安排。當時嘅人就咁樣好多企埋一齊，耶穌就喺一個小船上邊對佢哋講説話。當然啦，要聲音好好，或者嗰個回音好好，但係嗰啲人咧就願意咁樣嚟到喺度等候佢，因為耶穌醫好好多人，逢係有病嘅要摸耶穌，耶穌醫好咗佢哋。耶穌亦都斥責
嗰啲嘅鬼，叫佢哋離開嚇，同埋咧係唔準佢哋喊叫。咁原文嘅意思，嗰啲被鬼附嘅人係不住咁樣製造聲音。你話唔好咩？有人話你係神嘅兒子，呢啲免費嘅宣傳啦。我記得喺《使徒行傳》亦都曾經有一個被鬼附嘅跟喺保羅後邊話：呢啲係神嘅僕人啊！後來保羅就嫌佢煩，就責備佢，有鬼走咗。因為當時佢哋喺度製造混亂啊，佢哋大聲叫，雖然間叫嘅咧都係事實，耶穌係神嘅兒子，但係耶穌咧吩咐佢哋唔可以再咁樣叫。呢啲人嚟跟從耶穌係為咗乜嘢？因為病，因為被鬼附，有人被鬼附，所以佢啲親屬朋友帶佢哋嚟。但係耶穌點解吩咐鬼唔可以講嘢？佢哋講嘅係啱啊！耶穌係神嘅兒子啊！因為耶穌嚟主要係要傳福音。呢啲嚟跟從佢嘅人係為咗乜嘢呢？第8節嗰度話，許多人聽見佢所作的大事啊！呢啲大事係咩事呢？當然就係醫病趕鬼嗰啲嘅神蹟啦。好多人聽見就嚟啦。但係耶穌唔要人擁擠佢，耶穌喺海上喺船上對佢哋講説話。耶穌叫佢哋留心嚟到聽福音。一個人病咗好返會再病，但係靈魂嘅得救先至係最重要。耶穌基督嚟到世上係為咗要使人得救，叫人信福音，係為人嚟到被設立喺呢一個世上。今日多少時候我哋都誤解咗，我哋以為好似呢啲法利賽人，佢哋話要守安息日，連呢個飲食連食物都禁止啦。為咗要守所謂安息日，連醫病都唔準啦。而家耶穌嚟到外邊，好多人嘅嚟跟從耶穌，佢哋要嘅係醫病，係趕鬼。但係耶穌要俾人嘅唔單止係食物嘅供應，唔單止係疾病嘅醫治，唔單止係被鬼附嘅要得到釋放。耶穌要俾人嘅係救恩。我哋係咪真正嘅認識耶穌基督呢？曾經有一位嘅神學家叫做齊克果，19世紀嘅 Kierkegaard， 佢咁樣講，佢話有兩種嘅信仰或者兩種嘅宗教 A 同埋 B。佢話第一種呢，就係只有名義上嘅，就係彷彿呢個提摩太後書3章5節。保羅嗰度所講嘅，咁原來喺保羅嘅時代已經有咁樣嘅人啦，就係有敬虔嘅外貌啊，卻背了敬虔的實意，即係只有一個宗教嘅教徒啊。提摩太後書3章5節嗰度已經有咁樣嘅人，呢啲教徒有表面上嘅宗教，但係佢唔係真正嘅信主嘅。呢個宗教 A 係 religion A， 佢話。咁第二種呢，就係 religion B， 就係宗教。第二種呢，就係嗰啲真正嘅相信呢一位永生神嘅嗰啲人。咁但係宗教 A 就會阻礙咗宗教 B。嗰啲真正想認識主嘅人，往往俾一啲宗教嘅錯誤嘅條文，或者人為嘅規定，或者成見嚟阻礙咗，甚至乎俾一啲錯誤嘅期待嚟到阻礙咗。於是乎唔能夠真正嘅認識主。佢哋嚟教堂可能初初咩都唔知道，但係如果我哋喺教堂好耐嘅人，信主好耐嘅人，唔將呢一個耶穌基督嘅福音嚟到傳俾佢哋，佢哋只係為咗一時嘅需要或者方便嚟到後來有啲咩事嘅時候，就彷彿嗰啲落在路旁嘅種子咧，俾飛鳥食咗啦，或者落喺嗰啲好淺嘅泥土上邊，一俾日頭一曬咧就枯乾咗啦。英國有一個嘅基督徒有名嘅護教家叫做 C.S. Lewis， 佢就係從小到大咧就去教堂，所見到嘅都係宗教 B， 就係咧
當時啊喺佢嘅鄉下咧，好多人去教堂咧，係因為咧去教堂係一種大家認為應該做嘅事，甚至乎為咗表示自己政治方面嘅立場而去教堂。點解佢都要去咧？因為佢不得已，細路仔俾屋企人叫去，咁就去。於是乎佢個信主嘅過程就好困難。佢見到佢一個聰明嘅細路仔，佢見到一啲唔好嘅事、虛偽嘅事，一啲人為嘅不合理嘅規定。對於呢一個信仰，佢又不得不去，因為佢細路仔屋企人帶佢去。到佢長大，佢就唔信。但係基督嘅信仰係真嘅，耶穌基督係道路、係真理、係生命啊！於是佢掙扎，佢自己去探討，經過咗好長嘅日子，卒之 C.S. Lewis 自己嚟到接受主，自己嚟到相信咗主，因為真理畢竟就係真理，福音係真。但係前邊嘅阻礙係因為有所謂宗教 A 人嚟到阻礙咗佢，因為有一啲好似呢啲法利賽人一樣嘅人呢，係錯解咗聖經，係用好多人嘅規定嚟到阻礙咗耶穌基督嘅福音。耶穌係為人設立嘅，喺羅馬書第3章25節嗰度話：神設立耶穌作挽回祭。挽回乜嘢？因為我哋人係墮落咗啦，我哋係軟弱，係跌倒咗，係犯咗罪，所以耶穌係神所設立嚟挽回我哋。憑住耶穌嘅血，藉住人嘅信，要顯明神嘅義，因為佢用忍耐寬容嘅心寬容人先前所犯嘅罪，好在今時顯明佢嘅義，使人知道他自己為義，也稱信耶穌的人為義。耶穌係為人嚟到設立，安息日係為人設立，所以因此我哋今日有一個嘅新嘅認識。聖經嘅吩咐係為咗人嘅好處，只不過人有時候誤解咗啦。耶穌基督願意人飽足，願意人復原，願意人得到自由。今日我哋是否願意接受耶穌基督俾我哋呢一個嘅救恩？願意係體會神點樣嘅，佢係安息日嘅主，嚟到享受主俾我哋嘅安息呢？我哋一齊嚟祈禱。天父上帝，我哋滿心多謝你，因為主你唔要我哋人過於疲倦，免得你所做嘅人心裏邊真係好似你嘅話所講係發昏。主啊，叫我哋嘅身心靈喺主日嘅時候得到舒暢，得到休息。主啊，叫我哋同埋我哋嘅家人唔單止係身心可以休息，亦都能夠喺主嘅面前得到安息。主啊，或係我哋缺乏，或係我哋有病，或係我哋受捆綁，主耶穌你都能幫助我哋。主，祈求你聽我哋嘅禱告，我哋將各樣嘅事交託俾你，求主顧念，奉主耶穌嘅名。